長，今日發光發亮，變成一粒小星星。哇！而家我哋在場請所有嘅嘉賓、家長攞起你哋嘅拍拍手板，開着你哋嘅閃燈。呢個閃燈嘅寓意就係我哋會光照我哋嘅寶貝，一路會守護佢哋。第時佢哋一定會變成明日之星。我哋而家全場一齊高唱，一齊拍掌，一齊歡呼，我哋齊唱讓我閃耀。
最緊要就係我哋小朋友有堅持，做到最好，所以我哋要多謝自己。好啦，嗱，而家最緊張嘅時刻啦，最壯觀啦，一齊望住我哋嘅小朋友，俾多次掌聲佢哋。